Tips。青年人好多時都面對好多唔同嘅壓力，有時候壓力會大到好似令人透唔到氣。面對壓力，往往都會不知所措，想逃避，想匿埋，但係壓力依然。究竟面對壓力，青年人可以有咩嘢出路呢？真業社喺舊年特別舉辦靈異事件簿活動，透過工作坊讓參加者體驗療癒壓力嘅方法，亦都鼓勵青少年關注自己嘅精神健康。我哋訪問咗活動其中2位教授。當初點解你哋會諗住會做一個活動有關呢個青少年嘅精神健康嘅呢？其實喺香港啦，我哋都覺得精神健康呢樣嘢對青少年嚟講其實好息息相關啦。即係可能我哋返學會有好大壓力啦，喺我哋嘅人際關係上面處理都會有好大壓力嘅產生啦。所以其實就令到我哋覺得呢個精神健康係一樣好緊要嘅 topic 啦，亦都係覺得青少年作為即係一個而家經歷緊返學讀書好辛苦嘅階段嘅青少年嚟講，其實會好想用唔同嘅方法去關注返自己精神健康。所以我哋就喺呢個活動裏面，我哋好想讓大家去親身去體會一下，到底即係釋放壓力嘅唔同嘅方法，到底邊個方法先係最適合你自己呢？可能有啲人咧就會比較喜歡藝術啦，從藝術當中去釋放壓力啦；有啲人咧就好願意去聆聽其他人嘅故事啦，去啟發到自己啦。甚至有啲人好中意咧，可能比較 I 人啲咧，就好中意透過一啲即係輕鬆啲嘅方法，或者去一啲寧靜啲嘅環境啊，就可以釋放到自己嘅壓力。其實咧嗰日就有3個最主要嘅藝術工作坊啦。第一個就係關於酒精畫啦，第二個就係浮油花啦，第3個咧就係呢個情緒嘅瓶子啦。其實藝術呢樣嘢係一個好簡單，而且係一個好直接嘅媒介，係去令到你可以做到一個精神健康嘅關注啦。例如係話，我哋透過喺做酒精畫之間，去攞住個吹氣嘅波波啦，去吹散一啲酒精嘅顏料啦，其實已經係一個方法，令到自己好專注喺嗰幅畫上面，放鬆，將壓力可能係撳波嘅過程去吹散佢啦。其實嗰幅畫咧，滴咗上就冇得改噶啦。其實有時情緒呢樣嘢係要接納咧，即使而家呢一刻你可能係好嬲啦，可能係好大壓力啦，其實都去接納自己呢樣嘢啦，而唔係去覺得自己好唔完美就算咯。藝術呢樣嘢都係一個好好嘅媒介去表達自己，去令到自己嘅身心放鬆。咁個真人圖書館有咩睇啊？呢個真人圖書館咧，我哋就係個目的係好想一班年輕嘅朋友啦，從一啲真係真實同差唔多年紀嘅一班人咧，去從呢個人身上咧得到一啲嘅啟發啦。而今次活動咧都好有幸咁邀請到一位青年朋友，佢係一個長期病患者嚟嘅。咁佢一開始嘅心態咧就係即係佢好緊張啦，因為糖尿病喺社會大眾嘅認知裏面都係一個需要即係注重飲食啊，或者要好克制自己嘅生活習慣嘅一個疾病。佢當然都係喺呢個壓力底下咧，就令到自己精神即係都相當繃緊，因為佢都好擔心自己會唔會好容易就食錯嘢啦，嗰個血糖會升得好快啦咁樣。後來咧，佢心態上面就遇到少少嘅轉折啦。佢發現咧，只要自己唔好咁緊張、咁繃緊嘅時候咧，放鬆少少，其實原來都可以令到自己嗰個嘅身體嘅狀況會有啲好轉嘅喎。其實放鬆嘅心態咧，就能夠可以扭轉呢一個嘅逆境啦，甚至係令到呢一個困難咧係有所轉變。即係生活上當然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挑戰啦，好多自己需要應對嘅逆境啦，咁係一定會存在嘅。而真正點樣去應對呢個壓力咧，就係在於我哋嘅心態啦。我翻埋房門坐低播下音樂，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放鬆到自己啦。呢亦都係一個平時我自己都幾中意嘅放鬆方法啦。即係放工嘅時候去睇下周邊嘅環境啊、人同事啊，即係都已經係一個幾好嘅方法㗎。其實面對壓力唔一定係要灰心，唔一定要感到沮喪，反而只要我哋將心態改正，我哋
通過提升自己嘅心理韌性啦，我哋通過唔同嘅方法去舒緩自己嘅壓力，甚至要排解啲自己嘅壓力啦，我哋就會可以令到自己嘅生活啦，或者自己嘅精神狀態啦，都會越嚟越好咁樣。我覺得就喺真業社做一啲癲嘅事情，唔係淨係自己癲啦，而係一班人一齊真係好同心去做一件好癲嘅事啦。所以我覺得喺呢個真業社裏面，其實我得到嘅係一種陪伴啦，得到嘅係一種嘅友誼嘅關係，一種真係好似戰友咁嘅關係，去一齊去做一啲完全冇可能嘅事，令到我自己都唔會覺得好孤獨，甚至有壓力嘅時候都有人一齊為我分憂。我會覺得其實癲數啦，咁做一啲癲嘅事就係去做自己真係想做嘅事，做自己真係想做嘅事係一個好放鬆嘅狀態啦，而唔係覺得嗰樣嘢其實我俾人逼住做，即係呢種感覺就係一種好好嘅方法去令到自己嘅精神健康相對比較高啦，咁就令到自己精神係比較健康。快啲上嚟真業社玩啦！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